至好。做咩咁急揾我啊？夠急啊！喂，倩倩啊，你呢度有冇見過莊偉啊？你唔好俾我睇死你揾我就一定係揾莊偉得唔得啊？唔係啊，緊要事啊！我知佢對你嚟講好緊要啊嘛。唔係玩啊 ！Sorry 啊，但係求下你啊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佢喺邊啊？其實我都有一排冇見過佢啦。咩話？連你都冇見過佢？早排有一齊飲嘢嘅，咁之後就好忙咁冇見咯。我哋全部人都揾唔到佢啊，又 send 唔到 message 俾佢，佢好似 block 晒我哋咁。吓？唔會啩？就算係啊，佢都唔會 block 人啦。咁你揾佢做咩啫？冇嘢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唔通佢熄咗電話？佢唔會有咩事啩？如果隻衰嘢仲嬲緊我，咪打過去，唔好語。誒，咪有 online 咯，人哋唔聽你電話啫嘛，傻仔。好彩我頭先冇打過去啫。